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呢一位孔夫人到底係咪一個人機？因為呢條片我有交過俾一個都有玩《解謎人間》嘅朋友睇過，佢都冇辦法答實我到底呢一位孔夫人係咪一個人機嚟。當呢個孔夫人開始追我嘅時候，我就帶咗佢嚟呢一個門口嘅集中箱嗰度，同佢不斷咁兜圈，咁亦都已經兜咗至少有2部密碼機嘅時間。佢抽空刀或者突然間開技能嘅呢一啲位置呢，睇落去都同人機好似，但係佢又識得去打嗰啲我好似會開窿嘅位置，咁啊令到我好疑惑到底佢係咪一個人機。有時我仲會特登停喺度望下佢，到底佢會唔會繼續追埋嚟？但係佢又唔係好似人機咁樣，一抽完刀又會即刻追埋嚟喎。呢度終於同佢兜到可以開大門啦，咁啊佢係門明有大到橫流，但係佢係冇選擇到繼續同我對抗落去，而係選擇去睇下可唔可以追到其他人。